哦，正常啊，受傷風險 normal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imothy。咁我平日咧就中意係去旅行啦，咁我都好中意做瑜伽啦。我係一個好 active 嘅人嚟嘅。咁啊，今日有媽咪Betty 同我一齊咧拍呢一個嘅 DNA 嘅 report， 大家一齊睇下個 result 啦。Hello， 我係 Timothy 嘅媽咪，都可以叫我 Betty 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nie 啊，我係 Kaylee 嘅媽媽。Hello， 我個名叫 Kaylee 啊，今年7歲。Hello， 你哋好，我係 Joelle 啦，係一個家庭主婦。我係 Kelsey， 我6歲，我讀緊1年班。Hello， 我係 Mavis， 我係一個 beauty 同埋 foodie 嘅 blogger。咁我平時咧就好中意周圍食嘢啦，同埋買嘢扮靚啦，同埋我都好中意動物嘅。係我咧，我就係 Mavis 嘅媽咪啦。平時又中意聽下歌啊，睇下戲啊，仲中意扮靚添。Hello， 我係 Jolly， 咁我而家咧就係一個 dancer、MC 同埋 influencer， 咁我就有一個4個月大嘅仔仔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叫 Rosita 啦，我係 Jolly 嘅媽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lise。咁就係我女女啦，Momo 同 Cici， 佢係雙胞胎嚟嘅，異卵雙生嘅雙胞胎。Say hello 啊 ，Hi， 邊個係 Momo 啊？你咧？你係邊個啊？我覺得 Jolly 佢好中意食甜嘢啊，超中意啊！雪糕、汽水一定要噶啦呢兩樣。咁就蛋糕啦嗰啲，佢成日都會揀啲唔同款式嘅蛋糕。撻咧佢都好中意食噶，鮮奶撻啊嗰啲，尋日先至食完2嚿，所以變咗咧，真係第日你就會變咗肥妹噶啦可能。唔想暴你好慘。我諗其實應該我都係容易肥或者水腫嘅體質嚟嘅。咁其實 report 都有話我係一個 sweet tooth。咁媽咪講得啱，雪糕、汽水啊、檸檬茶呢啲走唔甩嘅。仲有媽咪漏咗啫喱，啫喱係日日都要食1杯嗰啲嚟㗎嘛。我個女 Mavis 梗係中意食甜嘢啦，因為佢一覺得自己有啲唔開心咧，佢就哇就係咁揾啲甜嘢嚟食啦，去食糖水啊，摷啲零食啊。總之咧就佢話食咗呢啲會開心嘅，咁我覺得佢係適合噶啦。我係較高甜食偏好，我都真係好中意食糖嘅。我袋裏邊一定有糖喺度。我諗你嘅飲食應該均衡啦，因為我負責噶嘛。咁你中意平時要食扒啦，或者係雞胸肉啦，因為蛋白質高啊嘛。即係乜都食啦，係咪？乜都食啊，係啊。冇唔揀飲擇食。咁梗係中啦，佢煮嗰啲，咁一定啱啦，係啦。咁我都係乜都會食啲嘅。咁啊，因為我都有做運動啦，咁所以我都要睇翻嗰個計翻嗰個carbs 啊同埋protein 嘅，咁啊啱啦，係啊。我個女梗係適合健康均衡飲食法啦，因為我見佢平時咧都中意食魚啊，又中意食蔬菜啊、生果啊，飲嗰啲果汁啊，咁應該係健康均衡飲食法㗎啦。我嘅基因報告咧就係話我適合低啲嘅膳食法嘅。媽咪佢都中意食肉嘅，咁但係佢就唔係話食好多飯 carbs 嗰邊，佢就唔係話食好多嘅。我係要少食啲飯。好啱。我覺得媽咪唔係太中意食零食，但有時佢就會食朱古力，有時又會食糖水咯。我會飲有啊，真係有係啊，我係有嘅，係啦，我可以控制得到我個飲食方面，我自己控制得到嘅。我覺得 Jolly 就食慾控制力真係低啦，因為咧佢係好中意食嘢嘅。有陣時咧，我話：哎呀，你已經好似有啲肥咯喎咁樣。咁但係咧，佢都話唔緊要啦，我都係好肚餓，一定要食啊咁樣。俾媽咪講中咗，我係真係個比較係咯，食慾控制力係算低嘅，
食完之後我係唔知點解好快就肚餓啦，因為屋企咧自細就有個好唔好嘅習慣，就係爸爸成日買好多 snacks 啊，即係可能薯片啊、汽水嗰啲，每一日都一定要食過先安樂咯。媽咪成日行街都好容易撲親，非常之高啊！特別係呢個跟腱嘅損傷風險係非常之高嘅。咁的而且確係嘅，我行下都會企唔穩啊、跣親啊同埋撲親嘅都容易。哦，我覺得佢都容易會整親啊、扭傷嗰啲嘅，係啊，佢都係比較容易整到嘅。媽咪真係好叻啊！我嘅受傷風險咧係較高嘅。我覺得佢啊，佢都係㗎，佢啲成日返完學咧，啲手仔腳仔都唔知無啦啦點解會損㗎，問完佢咧都唔知原因㗎。係喎，我個基因報告都話咗我好容易受傷喎，所以我要小心啲。媽咪中意踩健身單車。佢都估得啱嘅，因為我報告咧就係叫我唔好做啲太激烈嘅運動，例如係一啲瑜伽啦，或者係體操啊、室內嘅羽毛球咯，所以我覺得個報告都好準啊，係啊。媽咪中意帶我去游水，或者曬下太陽，有時會攤喺地下度玩游水。媽咪啊，真係好中意帶你去曬太陽同游水，同埋我哋有時都會出去戶外度行下。但係呢個 report 嗰度顯示咧，我最佳嘅運動方法咧係做體操、舉重同埋拳擊。佢又係唔曬得唔熱得嘅，都係一啲室內嘅運動啦。例如跳舞啊，佢都中意做瑜伽嘅。咦，我都中意同媽咪一齊踩單車喎，或者做瑜伽喎。我估我仔仔應該係東方人咯。但係咁嘅，因為我見佢有時去韓國啲人話似韓國人，去日本又話似日本人，咁我就唔知道其實佢嘅基因裏邊有冇啲咁嘅成分啊。咁我睇翻我嘅 report 咧，我就係94.7係East Asian 嚟嘅，咁入邊咧就包括Japanese and Korean 就係5.5，咁然後咧我亦都有4.7咧係越南，同埋有0.49係Indonesia 啊、Thai、Malaysian 咁樣，係啊，係咯，係咪估中？咁都估咗。咁佢生我嘅，我估佢應該都有吧，係啦。咁我估佢都會有啲日本同韓國嘅，我估係啦。我睇翻個 report 咧，我就有98.72係東亞人，然後係1.28就係東南亞人，一啲韓國同日本嘅都冇啊 genes 都冇嘅，係啦。可能爹哋我嚟咯。我覺得媽咪係香港人咯。會唔會係香港又加第二啲嘅，即係可能加日本啊，或者加泰國啊，或者加第二啲地方你識嘅？冇嘅，100% 香港人。係。媽咪睇下先，媽咪其實咧有83.27% 係東亞人，有17.73% 係東南亞人。媽咪好夜瞓，有時11點，有時12點。算早㗎啦，11、2點。其實我之前咧就真係好早瞓，可能10點零鐘、11點就瞓㗎啦。咁大人同小朋友梗係唔同啦，瞓覺嘅時間。其實 before 12點我都覺得係早㗎啦，偏。所以咧我睇翻我嘅報告啦，我係屬於清晨雲雀型啊，係啦，都係屬於即係都市人都算早啦，係啦。好夜瞓，9點。9點鐘起身定瞓9個小時咧9點鐘起身。咁媽咪幾點鐘瞓咧10點。
係啊，佢又話我夜瞓，夜貓子，夜貓子。我覺得如果佢大個咗，都係屬於偏向早瞓啊，因為佢食完飯咧9點零鐘佢就口擘擘，好眼瞓，就冇晒電咁樣噶啦，已經係啊。咦係喎，我個報告裡面話我係夜貓嚟嘅喎，可能我大個都係夜貓喎。我最驚訝嘅就係佢係冇學過同日本嘅 jeans 咯。我最 surprise 就係反而佢話我係一個歌手咯。咁如果其實當時咧，我係肯去俾心機學下唱歌啦，又或者係學下啲choir唔係咁怕醜嘅話咧，我諗我而家應該係一個好叻嘅歌手嚟嘅。一個好得意嘅小發現啦，就係我喺個報告裏面咧見到話佢牙齒咧係容易會蛀牙嘅，咁佢啱啱咧就做完牙科保健，亦都真係咧發現咗真係有蛀牙呢個情況出現。咁我覺得其實個報告真係好得意啦，揾到好多我之前唔知嘅嘢，同埋大家又揾到好多相同嘅地方咯。我會因為趁母親節啦，我就會買個 DNA 測試咧俾我媽咪去試啦，因為我想佢知道自己有啲咩疾病風險，同埋我想同佢睇一睇我同佢個祖先會唔會係一樣嘅。我做完呢個test 之後咧，我都有同身邊人推介，因為我覺得好 amazing 啊！可能只係喺口裏邊撩一圈，原來已經知道咗咁多嘅嘢，自己更加之了解自己。有啲嘢咧，甚至係我自己未必知道嘅。原來經過呢一個 test 之後咧，係真係更加了解自己咯。就佢除咗有呢啲講你生活平時食嘢嘅問題啊，都會講可能你對特別都市有咩都市病嘅風險啊，或者有咩癌症嘅風險。咁其實特別係而家疫情啦，或者而家我哋越嚟越注重健康啦，所以我都覺得大家應該多啲了解自己多啲咯。